好啦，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咁今條片就主要去講下 Elective 2咧同埋 World， 因為上次咧拍嗰條片咧，咁就即係睇到大家就話原來對於Elective 咧就好似少啲嘅資源去睇啦，咁所以我就揀咗咧，我覺得喺Elective 入面咧 E2 都相對係比較多同學去讀嘅，咁而且咧個難度都係比起 E3 就會係難少少啦，咁所以咧就抽咗一個比較重要部分同大家講嘅，就關於嗰個 Atomic Models 嘅。因為大家知道咧喺 Atomic World 上面咧，咁我哋會學3隻嘅 Atomic Model 啦，咁包括咧就會係以下我都會提到嘅 Thomson Model 啦、Waterford Model 同埋 Bosch Model 嘅。咁而呢3隻 model 咧，其實我會建議大家真係無論你係即係個底係如何都好啦，你都真係要去記一記，因為成日都會話啦，好難得咧喺 physics 上面有啲嘢係可以記嘅。係嘛？即係唔係真係好多嘢可以背落去啦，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我會覺得大家應該要去記下呢3個 model， 分別咧亦都有幾個角度嘅。你需要知道咧，佢係有啲乜嘢嘅 assumption喺度，佢有咩實驗嘅結果啦，咁而且就係佢有啲咩係可以話到俾你聽，而有啲咩係唔能夠話到俾你聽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去溫呢3個 model 嘅一個方向嚟嘅。好啦，嗱咁咧我先睇幅圖先啦。其實3個 model 咧以3幅圖嚟睇咧就比較容易理解嘅。Thomson model 咧我哋就話提子包嚟噶嘛，咁所以佢就一個包入面咧有幾粒幾多點點，嗰啲點咧其實就係 electron 嚟噶啦。Waterford model 咧就會係比較普遍大家認知嘅嘢啦。即係如果你係有讀 Chem 嘅，更加知道其實我哋讀嗰個最初接觸嘅 model 都好類似 Waterford model 嘅。咁而 Bosch model 咧就係我哋認知範入面最係 advanced 嗰個嚟㗎啦。咁亦都貼近係 modern physics 講緊嘅嘢啦。但係每一個咧都有佢自己嘅好處啦，同埋有啲 limitation。咁我哋需要知道。咁我一陣間先同你睇下咧，即係 overall 呢3個 model 有啲乜嘢limitation 啦，有啲咩特別嘅地方要記啦，然後咧會抽咗少少嘅問題咧，就同大家去睇睇。如果假設我哋喺 paper 2入面見到佢要你去解釋嘅時候，你應該點樣去寫？有啲咩字眼需要留意咁樣嘅。好啦，咁我即刻就開始啦。我睇睇上面個表先啦。嗱，上面嚟講咧，如果我哋去對比翻咧，由 Thomson model 去講。Thomson model 啦，我相信大部分同學咧都係容易忽略嘅一個 model 嚟嘅。雖然佢好簡單啦，即係你見到就係話都係講緊一個咁樣嘅包，跟住入面幾點就係啲 electron啦，係咪？容易理解嘅。咁但係你要知道咧，佢係 assume 咗一件事嘅，就話個 model 咧係講咗 positive charge 咧係 evenly spread 嘅。咁即係話佢係分佈咗喺成個包上面啦。而除咗呢個之外咧，我覺得值得一提嘅就係 mass 都係一樣嘅。嗱，如果有同學有啲印象咧，記得做個 past paper 咧，通常喺頭嗰1-2題就係問呢啲 model 嘅問題㗎啦。咁而有一個問題咧，曾經講過就話，如果 Thomson model 攞嚟去做呢一個alpha scattering 嘅實驗嘅話，即係我哋將啲 alpha particle 射入去啦，咁會點嘅咧？嗱，例如咧呢個 alpha particle，如果佢真係射入去嘅時候咧，咁有啲同學就會諗啦，應該 evenly spread even 咁樣 distribute 佢嘅 mass 啊嘛，咁所以應該就係佢唔能夠穿過㗎，係咪？但係你要記得咧，一個比較特別嘅情況就係佢係會穿過去嘅。OK，咁而喺呢個 scattering 嘅 experiment 入面，我哋發現就係唔係啊嘛，咁所以 Thomson model 係錯嘅。好啦，我舉個例，點解會有呢件事發生嘅咧？點解佢嗰個 mass 係 even 咁 spread 嘅時候，反而你係可以穿過去咧？原因好簡單嘅啫。嗱，咁你聽過咧，就係話喺 Waterford model 入面咧，我哋講過佢個 mass 係好 centralize 喺佢嗰個中心位置嘅，咁所以咧係得一個好 tiny 嘅 mass 嘅啫，但係全部集中喺嗰度啦。就正如好似香港大球場咁樣，即係有個大球場啦，咁然後咧，中間有個波嘅，咁呢個波咧其實就係個 nucleus 啦，咁即係話有啲嘢衝埋去撞到佢嘅時候咧係會反彈嘅 ，OK？ 咁但係咧而家係 Thomson model 嘅意思就係話，而家呢個波咧佢唔再係一個波啦，佢會將佢自己嘅 mass 平均分佈咗，即係你將嗰個足球好似磨成粉，然後灑喺成個球場上面嘅時候，你可唔可以行過去啊？行過去嘅時候會唔會覺得撞到嘢咧？唔會嘅，咁你係可以穿過去嘅。呢個咧就係 Thomson model 講緊，如果個 mass 係佢 even distribute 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個直接穿過嘅情況啦。OK？ 咁呢個係曾經問過，所以你可以留意一下。好，咁另外，有啲乜嘢佢係 OK 嘅先？佢就講俾你聽其實咧個 atom 係中性嘅 neutral 嘅，係啦，冇問題啊。咁佢係會放出 electron 嘅，咁即係其實我哋嗰啲即係你將佢加熱嘅時候咧，其實就會有一個發射電子嘅現象啦。不過呢個咧喺 DSE 我見就唔係好多見到佢講嘅 ，OK？ 咁但係你可以知道啦。而解釋唔到大白啦，係嘛？即刻都知道就係話alpha 嘅 scattering experiment 佢係解釋唔到個 alpha particle 有一個好大角度嘅一個 scattering 喎，有個散射喎。OK， 咁所以咧，我哋就落到去。既然佢有呢個問題，我哋就嘗試去尋求一個新嘅 model 去解釋翻呢件事啦。永遠都係咁樣嘅，係咪啊？解釋唔到一啲嘢，咁我哋揾個新嘅 model 去解釋咯。新嘅 model 咧就係 Waterford model 啦。咁 Waterford model 入面咧，佢講到嘅就係話入邊應該係大部分都係 empty space 嚟嘅。咁而一個好 tiny massive 嘅 positive charge 嘅 nucleus 咧就會喺個 centre 嗰度啦。咁呢個就啱啱嗰樣嘢咯。咁而呢一個咧。
咁樣嘅假設咧係完全能夠解釋到啱啱我哋解釋唔到嘅，就係話 alpha particle 嘅 scattering 嗰個 observation 咧，有一啲係會有大角度嘅散射啦，有一啲咧我哋穿過咧係完全解釋得到噶。OK， 但係咧佢有啲咩唔得啊？解釋唔到嘅就係佢 assume 咗。呢一個嘅 atom 咧係 stable 嘅，係嘛？咁但係其實發覺唔係喎。如果我哋用翻 classical physics 去諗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個我後邊會再講多少少，因為都比較重要。electron 咧佢係會 spiral in 嘅 ，OK？咁呢個佢解釋唔到啊，因為咧如果係佢 model 嚟講，佢應該要 spiral in。原因就係因為呢啲 electron 咧，佢係做緊圓周運動，即係話佢係有一個加速啦。circular motion 咧係加速運動，加速運動嘅話就會衍生到，咁佢應該係會放出一啲嘅 radiation 嘅喎 ，OK？咁呢個咧。點解我話特別咧？就係因為喺 core 嗰度咧，其實我哋係冇學過嘅。不過咧，呢一個咧，其實係屬於 classical physics 入邊一個都比較重要嘅現象咯。我哋係可能你係唔知，係嚟到 paper 2先知，而佢又話俾你聽係 classical physics，所以會搞到你有少少混亂嘅。OK，咁即係話而家呢個 model 咧，佢係做緊一個 circular motion，但係佢又冇 spiral in，因為咧正常嚟講，如果佢係做緊 circular motion 就有加速，加速就會放出一啲嘅 radiation， 放出 radiation 即係冇咗能量，冇咗能量佢應該 spiral， 應該跌落去嗰個 nucleus 度。但係我哋發現就係話 atom 其實冇 collapse 到啊嘛，所以佢解釋唔到。OK， 解釋唔到。而另外咧，佢亦都係解釋唔到就係話我發覺後嚟係有一種叫做 emission spectrum、absorption spectrum。但係如果以呢個 model 嚟講咧，佢應該係會出現一個 continuous 嘅 spectrum 嘅。咁而呢件事就係唔係咯 ？OK， 冇發生到啦，兩樣嘢都冇發生到。呢個就係佢嘅 limitation。然後我哋再好似啱啱咁講啦，咁你咪再揾另一個 model 去解釋咯，就 Bohr model 啦。好啊 Bohr model 咧。呢度咧有一啲核心嘅假設嗱，咁基本上啦，呢個假設即係假嘅啦，佢自己話嘅啫。其實佢就冇去證明到呢件事係啲乜嘢，佢就係話假設呢個 model 就係咁。因為大家要理解咧 ，model 咧係你噏出嚟嘅，而你噏咗一個 model 出嚟，發覺可以解釋到某啲 observation 嘅時候咧，佢就暫時叫做正確咁解。咁所以咧，佢就阿 Bohr 咧就話咁應該咧呢啲 electron 咧，佢會喺一個 stationary 嘅 state 啦，佢係唔會去radiate 呢啲 energy 嘅。OK， 喺某一啲特定嘅能量嘅級上面嘅能級上面嘅，咁 energy 咧係幾時先會係放出或者係吸收咧？就係當佢做緊一個 transition 嘅時候。咁而家大家都知啦，應該比較熟咧，就係 E 等於 HF 啦，係咪？咁由高去低或者低去高嘅時候啦，高去低係放出能量，低去高就需要吸能量啦。好，而另一個啦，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就係個 angular momentum。嗱，angular momentum 咧係 quantize 嘅。quantize 即係量化嘅，咁量化即係話佢係 pack 好咗嘅，就正如簡單嚟講，即係你買水咁樣，你去七仔買水，你唔可以買50毫升噶嘛，你一買一支嘅啦，咁呢就叫 pack 好咗。咁而家講呢一個咧。angular momentum 啊，或者係講個 energy quantize 呢個字咧，其實意思就係即係叫做啦，啱啱舉個例子啦，你咪即係話一支嘅咯，呢啲嘢 pack 好咗噶啦，你唔可以咧要半支嘅，你唔可以要1.2支嘅，你一係要晒，一係唔好要 ，OK？ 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個能量上嘅諗法啦，即係 HF 就係咁樣啦。咁而 angular momentum 意思類似啦，就係佢其實有特定嘅數字嘅。咁如果條式咧就係 mvr 等於翻呢個 nh/2 派。嗱，有啲同學應該會知道咧，其實佢同呢一個嘅matter wave 嗰邊咧會有啲關係啦，因為係講緊佢最終咧係用翻 matter wave、de Broglie wavelength 咧去講翻，其實如果 electron 係有一個 wave 嘅特性，佢就能夠喺一個 atom 入面去形成咗一個 stationary wave，儲起啲能量，佢咪唔會有一個嘅能量放出嚟咯，咁就咪可以儲喺度，咪唔會 collapse 咯。所以呢個咧係後來嘅 ，OK 嗱，呢個係後來嘅事嚟嘅，所以成件事就係你首先有 Thomson model， 然後發覺有啲 limitation 啦，就係呢一邊。咁然後咧，你就用 Rutherford model 咧去解釋到，但係有啲嘢都係解釋唔到。然後再用 Bohr model 去講咧 ，Bohr model 解釋翻其實咧可以講到大部分噶啦。但係呢啲嘢都係佢假設嘅啫。而佢去到最後咧話 electron 有 wave 嘅 properties，然後形成 stationary wave 咧。咁大家記得咧，呢個唔係 Bohr model 講嘅，係 Bohr model 做咗呢一個假設之後，我哋再發現 matter wave， 發現 electron 有 wave 嘅特性，亦都能夠再翻轉頭解釋，原來佢講嘅嘢都係真係啱嘅咁嘅意思啫。所以咧呢度係加強咗 Bohr model 嗰個嘅公認性咁樣解咯，即係佢真係啱啦咁嘅意思。好啦，咁再睇埋隔離啦，咁呢度就係咁佢解釋得到就係 atom 就係 stable 啦，就唔似 Rutherford model 嗰個講法，其實 atom 係唔 stable 嘅。咁然後佢亦都因為講緊有一個quantized 嘅 energy 啦，有一個 discrete 嘅 energy level 啦，咁所以咧有一個 discrete line spectrum of hydrogen 咧，佢係講得到啊。OK， 以上兩個係完全咁都得佢講到啦。好，不過有咩唔好處咧？就係多過一粒electron嘅講唔到。OK， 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上限啦，即係喺 DSE level 就係完全冇學過多過一粒electron嘅 atom 嗰個 model 係點嘅，咁佢係解釋唔到呢件事。咁而佢亦都解釋唔到相對嗰個 intensity 啦。不過對於我哋嚟講，亦都係啦。嗱，我覺得 minor 少少，
但係你要知道下咁就可以啦。好啦，咁啊，3個 model 基本上你大概知道成個演變就係每次出現呢啲問題，我哋就用新嘅 model 去解決。咁而我哋喺問題上面咧，可能會遇到啲乜咧？嗱，咁我大概擺咗幾條啦，就同大家講下啦。例如第一個啦，佢就話請你去解釋下啦。如果我哋根據呢個 classical 嘅 electromagnetism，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啱啱講嗰件事。classical physics 上面講到，你如果有加速，其實會放出一啲 EM wave 嘅喎，OK， 會放出能量嘅喎。咁 waterfall model 應該係 unstable 嘅喎，係咪？好啦，咁啊點樣可以去解釋到呢件事咧？因為 waterfall model 咧，佢有講到一件事。Electron 係做緊 circular motion，OK， 圍住個 nucleus， 佢哋之間咧其實就係因為有個 electrostatic force 咧 provide 咗個 centripetal force， 所以咧佢就可以做到一個 circular motion 啦。因為簡單嚟講就係咁啦，你有個 electron 啦，然後咧就有啲力咧拉住佢啦，呢個係 electrostatic force 嚟噶嘛。咁所以佢就 as 一個 centripetal force 令佢可以咧繼續喺度做到一個圓周運動。但係圓周運動咧就即係代表佢加速就不是零噶咯，係嘛？圓周運動就有加速啦，所以有加速咧，我哋就會出現咗佢會放出呢個 radiation 嘅，你放出 radiation 嘅話，會唔見咗能量嘅，咁 K 咪細啲咯 ，K 細啲嘅話，咁應該會跌翻落個 nucleus 嗰度㗎，咁所以最後佢應該 unstable， 或者你可以話佢係 collapse 嘅 ，OK， 即係講緊好似你當咧一個地球，咁有個人造衛星咁樣飛下飛下，飛得太慢會點啊？你諗下，飛得太慢就梗係唔會飛走㗎啦，飛得太慢就梗係會跌咗落嚟㗎啦，係咪？即係咁嘅意思，呢個就叫 spiral in 嘅意思啦，係畫得好少少先，即係你會咁樣就跌咗落嚟㗎嘛。啱唔啱啊？即係原本你應該係有一個軌道，但係呢個軌道咧，佢要有特定嘅速度，但係你符合唔到喎，咁咪做唔到圓周運動咯，咁佢咪跌咗落去咯。OK，咁呢個咧其實喺 atom 入面咧都會有咁樣嘅情況，咁呢個就係 waterfall model 不能夠解釋噶啦。OK， 好啦，咁之後啦就。再睇睇咧，如果我哋根據用 waterfall model 嘅話，去講翻佢嗰個嘅 spectrum 係一個乜嘢嘅 spectrum 咧？咁樣嗱，因為咧喺 waterfall model 係冇 discrete 呢一樣嘢嘅，即係我哋係冇一個 discrete energy level 嘅概念喺度，我哋覺得啲係連續嘅。咁其實你諗下嘅，好多時你都睇我哋日常嘅認知咧，宏觀嘅世界咧，大部分嘢都係 continuous 嘅，你唔會有啲好 discrete， 當然都有時會有啦，但係你會諗就係例如時間我哋觀察嘅溫度啦、體積啦等等嘅嘢咧，其實都係 continuous 嘅。我哋嘅速度啦都係 continuous 嘅，咁所以能量上咧，但係一般嚟講，我哋都認為 continuous， 但係去到微觀嘅世界咧，就會出現咗 discrete 嘅情況。所以量子力學啊、量子呢樣嘢 quantize 就係喺微觀世界會發生噶啦。咁因為 waterfall model 就講緊。呢一個 electron 係會 spiral in， 咁所以佢應該咧就會一路跌落去嘅時候咧，一路就會改變緊佢嗰個 frequency 嘅。咁改變個 frequency 就應該 continuous， 好似我平時日常生活諗嗰啲嘢咁樣嘅啫嘛。溫度例如一杯水80度跌到20度，你都係會認為 continuous 噶啦。咁所以就係用一相似嘅諗法，就係當時 waterfall model 所講嘅嘢。好啦，咁而嗰個嘅 frequency 因為 continuous 嘅關係，所以佢 produce 出嚟到嗰個嘅 spectrum 一定係連續噶啦。OK。咁樣嘅意思啦 ，OK， 咁所以咧，同呢一個嘅我哋 observation 上咧係有一個衝突，因為我哋 observation 係 discrete line spectrum、emission spectrum 同 absorption spectrum 都係一樣啦，都係線狀嘅 ，OK， 係離散嘅情況嚟嘅 ，OK， 好啦，咁啊亦都睇一睇咧 Bohr model 咯，嗱第三個啦。咁解釋下啦 Bohr model 咧係點樣可以去 account for discrete emission line spectrum 咧？佢點樣解釋到呢件事啊 ？hydrogen atom 嘅話，好啦，咁首先就喺 Bohr model 入面咧，我哋會知道佢講咗一樣嘢㗎，佢應該咧係electron 係會 exist in discrete energy levels 喺唔同嘅能級上面啦，呢啲能級亦都係離散嘅能級啦，咁所以咧。當個 electron 咧，佢由 high energy level 去 low energy level 嘅時候咧，或者調翻轉啦，睇當時問題點樣問啦，佢就會冇咗特定嘅 amount of energy。咁你記得咧呢啲字眼啦，因為佢係 specific 嘅。OK， 你就咁講 lose amount of energy 就唔係咁啱咯。OK， 好啦，咁然後呢一個 energy 咧就會點咧？以一個咩 form 啊？佢以 photon 咁樣出嚟。咁因為佢係特定嘅能量，就有特定嘅 frequency， 而呢個特定能量亦都可以透過 HF 咧去計算翻出嚟。所以你有一個特定嘅 F。就有特定嘅 E 啦，咁樣好，所以咧，因為咁嘅關係，放出嚟嘅光就有特定嘅能量啦，咁即係特定嘅光譜啦，咁所以只會有 specific frequency 係 emit 出嚟，形成咗 discrete line spectrum 啦。OK， 咁所以都順帶一提咧，即係如果你見到一啲咁樣嘅圖咧，其實呢啲咁樣嘅線咪就係某程度上反映咗佢 energy level 咯，嗰個樣咯，所以你將佢打動翻咁睇嘅時候，有時你見到個樣就係咁噶嘛，係嘛？OK， 得唔得？好啦，然後啦，第四啦，咁我哋去解釋下 limitation of Bohr model 啦。關於呢個 multi-electron 呢個咧我就覺得都係啦，即係叫做寫喺度，等大家諗多少少。因為我覺得咧多過一個 electron 嘅嘢咧，其實 people 都有未必真係會問嘅。咁但係你知道 Bohr model 一個 limitation 就係佢解釋唔到多過一個 electron，咁所以咧你都可以知少少啦。Bohr model 咧，我哋係
只係 consider 緊 electrostatic attraction， 即係個 electrostatic force between nucleus 啦，同埋個 single electron 嘅啫。如果你多過一個 electron 嘅話咧，就會出現呢件事啦。electron 同 electron 咧係有 repulsion 嘅。嗱，咁呢個算唔算係 out of syllabus 啊？咁負同負係有 repulsive force， 我諗大家都會知啊嘛。咁所以你可以諗就係話，如果本身波斯摩同構建其實就係講緊一粒 electron 同一個 nucleus 嘅話，咁只要你多咗一個嘅 electron 咧，咁就會變成多咗一個力啦，就係 electron repulsion。而呢樣嘢我哋係冇去考慮到嘅話，就會變得唔正確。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 conclusion 係咁，就會令到你 predict 嗰個嘅 spectralize 咧個 energy level 咧係唔啱嘅。OK， 因為咧你冇考慮到 electron 同 electron 之間個 repulsive force。OK。好啦，咁所以咧大致上係咁樣咧，一個即係最後嘅呢個少少嘢咧。Thomson model 咧，我哋會講一啲嘅 emission 會寫出 electron 啦。咁 waterfall model 咧就 alpha scattering 係咪好清楚知道啦 ？Bohr model 就係講緊個 line spectrum hydrogen 嘅啫，咁唔會多過一粒 electron 噶啦。咁所以咧有時佢哋出啲問題俾你咧，佢都係會問一個佢可能會出一啲唔係 hydrogen 嘅俾你，但係嗰係 imaginary 嘅，係一個假設嘅 atom 嚟嘅啫。咁而喺 Bohr model 入面就 energy level 嗰個 difference 可以幫你計出到個能量啦，能量就等於 HF 就可以計翻 lambda， 咁你知道究竟可見光定係 UV 定係點樣啦。咁呢個你需要知嘅，因為有時佢都會問你去放出嚟嗰個係乜嘢嚟嘅。OK， 咁然後就negative sign 咧，其實呢個都補充多少少啦。呢個係代表住咧佢係一個 bound energy 啦。咁如果有讀 E1 嘅同學可能更加清楚咯。如果係負能量嘅話咧，其實你咁諗啦，即係好似你而家身家有幾多錢啊？咁啊，當你有5000蚊喺度啦，咁你叫剩5000蚊係咪？但係如果咧之後咧你要問人借錢喎，借咗5萬蚊，咁你就負嘅咯喎，係咪負5萬蚊？咁負數即係點咧？負數即係冇自由啦。咁所以其實你喺能量上嚟講都係㗎，你負數即係你唔 free 㗎，你係俾人綁死咗。OK，咁幾時先 free 啊 ？free 嘅時候就係0嘅時候啦。咁所以咧好簡單咁樣諗啦，即係話例如我哋喺 ground state 嘅時候負13.6個 eV。係嘛？咁你點樣先去到自由啊？咁你還晒一千咪自由咯？你嗰個能量唔係負咪自由咯？點樣先可以由負13.6去到 free 去到0啊 ？OK， 咁就即係話你要俾13.6個 eV 佢咯。OK， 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你需要去令佢 ionize 嘅能量嚟㗎。咁 ionization energy 就係呢一個啦。咁所以咧我哋簡單嚟講下，咁因為咧如果離開咗呢個 free，離開咗呢個13.6之後咧，仲有啲嘢，不過我哋冇學㗎啦。但你可以有條界線嘅嗱。如果咧你喺 free 之前咧，呢一個世界咧佢係 discrete 嘅，即係話你要上到去唔同嘅 energy level 咧，係唔係你話想點就點嘅。你一係咧就直接咁樣上到呢度，一係就上唔到㗎啦。因為佢係 discrete energy level， 但係當你咧係能夠離開到去呢度咧，上到出面嘅世界咧，其實你就唔一定要13.6都可以 ionize 嘅，你大過13.6都可以 ionize。OK， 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分為話喺個原子喺個 atom 嘅範圍入面咧，佢係有啲條件嘅，佢係 discrete 嘅世界嚟嘅。但係出到出面咧就因為你已經自由啦 ，OK， 你唔受約束啦，你就自由啲嘅，啲能量咧冇咁清楚嘅能級，就開始變成 continuous 咯。咁呢個你可以有個少少嘅概念咁樣諗。OK， 咁而最終咧，即係最後 remind 嘅啫，即係喺考評報告上嚟講啦。咁如果有啲解釋嘅問題咧，有啲同學的而且確係嘅，答到咧 electron emit radiation 啦。OK， 咁即係話呢個 waterfall model 唔啱啦。但係咧就冇講到一個比較重要嘅就係話其實咧佢嗰個嘅原因係因為佢係一個 circular motion， 佢係一個加速運動，加速運動就會放出一個 radiation， 所以佢最後會 lost 咗能量，佢就應該 collapse。呢個係成個講法，就漏咗加速。但係我係完全理解點解會漏㗎。因為你本身都未必知道 acceleration 同 emit radiation 係有一個直接嘅關係喺度嘛，所以你而家就知啦。OK， 咁你就知道呢個係唔係你嘅問題嚟㗎？呢個其實係 syllabus 嗰個安排問題，因為我哋喺paper one 我哋喺 core 根本冇學過呢樣嘢，但係佢係屬於 classical， 咁所以我哋就好似覺得喺 paper one 學，其實唔係，其實呢度先知嘅啫。咁所以呢個可能可以記一記啦。咁而spectrum 上面嚟講啦，如果你話waterfall model 就唔可以 produce spectrum 咧，呢一個講法咧就唔係咁好啦。OK， 嗱唔係唔好，因為佢係可以放到啊，不過佢 continuous 啫，佢就唔係 discrete 咁樣。OK， 咁所以字記得要精準少少啦。OK， 咁抽咗呢一個咧叫做3個比較重要嘅 model 咧，就同大家叫做好快咁 recap 一下啦。咁希望就可以幫你清到少少概念咯。咁雖然其他 topic 就冇特別去講到啦，咁但係咧。我都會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嘅，就係其實
關於呢啲 model 啊，或者係講一啲例子咧，通常咧喺 Pivot 都係三個咁去嘅，咁所以你可以去留意下呢個 pattern 咯。同埋凡係關於 model 咧，同埋一啲應用層面，例如我講多少少啦，例如好似 energy 咁樣 E3 啦，咁你講 lighting 咁樣，咁你燈都有3隻啦，係咪？即係有鎢絲燈泡啦，有慳電膽啦，有 LED 咁樣，咁你都會有3隻。咁3隻有咩好，有咩唔好，咁你咪記下咯。即係呢一啲咧係比較用短啲時間就能夠知道嘅嘢。咁我覺得咧喺臨考幾日之前咧去叫做睇一睇背一背咧係有啲作用嘅。咁但係有涉及到理解嘅情況咧，就好似啱啱咁樣聽完我講，應該我諗理解上會深多少少咯。咁啊其他 topic 繼續努力啦嚇。如果仲有邊啲好特別嘅課題又想講下嘅，咁可以咧再抽少少時間咧喺臨考之前睇下有冇機會再拍多少少短片咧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覺得有用嘅，咁就 like 條片啦。咁亦都可以喺翻下面 download 翻份筆記啦嚇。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